大家好，我係陳志忠牧師，歡迎你收聽 Power of Prayer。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頻道，歡迎你訂閱、點讚同埋將我哋嘅信息分享出去，一齊嚟經歷禱告嘅大能。弟兄姊妹午安。今日咧係我最後一次用客席講員嘅身份喺呢度講道啊。咁啊，下個星期開始咧就正式喺呢度牧師啦。咁啊，就會個星期會同大家一齊喺呢度敬拜啦，一齊喺度學習跟隨耶穌啦。哈利路亞，感謝主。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嘅一個題目啊，就係頭先阿靜心所講，我哋要探討一個問題啊，就係到底常常快樂可唔可能嘅咧？弟兄姊妹，你想唔想常常快樂啊？想啊！我諗我哋大部分人都好想，我哋咧經常都起碼都唔好咁愁啊，係咪？長期都可以有一個相對開心嘅狀態啊。咁但係個問題係咪真係咁容易做到咧？其實你會發現到咧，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啦，特別喺香港咧，其實我哋成日都會面對好多挑戰嘅。例如香港，我哋其實係一個好急速嘅城市啦，係咪？我哋工作壓力好大啦，我哋嘅生活成本非常之高啦。有好多時咧，我哋喺工作環境或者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都會面對住好複雜嘅人際關係啦。我哋都會係最近啦，特別呢幾年咧，你發覺啲經濟好差咧，即係樣樣嘢都好似好多氣氛都令到我哋覺得咧，哇，好似好愁喎，好多問題喎，跟住政治成個局勢國際又好似哇，周圍都好似好混亂咁樣。你會發覺喺個咁嘅處境當中，我哋生活咧，其實係唔容易令到我哋可以開心到嘅。同唔同嘅弟兄姊妹？但係問題就係有好多時咧，因為咁嘅緣故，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趨向去嘗試揾一啲外在物質嘅嘢，嘗試去麻醉自己。有好多人即係要做好多唔同嘅嘢嘅，譬如係純粹係玩啦。當然極端啲嘅即係飲酒啊、吸毒嗰啲好極端嘅，但係大部分人都唔會做嗰啲。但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做好多，即係大部分人都會做嗰啲嘢㗎。譬如我哋會寧願就係話，不如唔好搞咁多嘢啦，咩都唔好諗啦。我純粹去追星啦，我純粹去娛樂啦，我純粹去揾啲嘢令自己開心啲。即係你會發覺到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去趨向有一個咁樣嘅心態。但係你發現到冇錯，呢啲物質上面嘅無論娛樂又好啦，或者任何呢啲物質上面嘅嘢咧，冇錯，佢可以帶嚟一啲短暫嘅愉悅嘅感覺。但係你發覺到好快呢啲嘢咧，個感覺消失㗎咯喎，係嘛？好快就會冇咗㗎咯喎。似乎對於好多人嚟講，或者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要長期可以令到自己喺一個喜樂裏面，聖經講我哋要常常喜樂，唔係咁容易。特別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似乎快樂係更加難揾到。基督徒同其他人有冇咩唔同咧？你覺得基督徒同一般嘅人有咩唔同啊？你覺得有冇唔同先？首先一樣嘢又係邊度唔同？心態唔同，仲有咧待人接物唔同，係啦。但係唔信耶穌都可以做好人嘅。其實有最關鍵一樣嘢，我哋同其他人唔同就係我哋有上帝，因為我哋有上帝。到底基督徒點樣可以靠住上帝突破呢啲挑戰，能夠達到一個常常快樂嘅生命境界咧？今日我哋睇嘅呢段聖經啊，雅各書第1章1至到18節，其實呢卷書係雅各係對於當時分散喺各地嘅12支派嘅以色列信徒嚟到去講嘅一番勉勵。因為當時佢哋面對緊嘅正正係一個被迫害嘅環境。嗱，當然啦，我哋而家處於嘅環境其實都即係覺得哇，都好似好唔係好好咯，啲經濟環境各方面頭先我哋都講過係嘛，周圍唔同國家又打緊仗啊，各方面咁樣。但係你明白到就係第一代嘅信徒，特別雅各當時佢牧養緊嘅嗰啲嘅群體，佢哋面對緊嘅係迫害。弟兄姊妹，知唔知咩叫迫害啊？知唔知咩叫迫害啊？迫害即係話咧。即係而家我哋有好多時咧，啲人中意去羅馬鬥獸場去參觀啦，係咪啊？即係哇，名勝古蹟啊咁去參觀。你知唔知羅馬鬥獸場最初攞嚟做咩㗎？嚇？娛樂有錢嘅人，娛樂有錢嘅人，揾咩人嚟娛樂有錢嘅人啊？嚇？囚犯啦、奴隸啦，仲有一類人係經常俾人攞嚟娛樂嘅，唔係。
係我哋啲前輩基督徒。第一代嘅基督徒係經常俾人捉去羅馬鬥獸場，然後攞嚟同啲獅子老虎鬥，然後攞嚟或者俾其他嗰啲即係羅馬嘅士兵喺度遊論啊咁樣。即係你要明白到當時雅各牧養緊嘅教會群體，其實佢哋面對一個咁樣嘅狀況。但係好有趣，喺一個咁困難嘅環境當中，當你頭先讀翻呢段聖經，去到一開始佢講咗佢自己係邊個之後，去到第二節佢已經嚟到去話俾當時嘅教會嘅弟兄姊妹聽，佢話你們遭遇各種嘅試煉嘅時候，都要認為係喜樂嘅事。你諗一樣嘢，如果你身處當時嘅處境，哇！我咁啱，我有個朋友又俾人捉咗去鬥獸場啦。我咁啱有個屋企人咧，我又俾人拉咗，唔知去邊度啦。但係雅各同佢哋講，無論你面對任何嘅試煉都好，你要認為係喜樂嘅事。比着係你會有咩心態啊？聽到呢句說話，係啦，你會即刻，你會覺得阿哥你咪玩嘢啊？你知唔知我哋面對咩問題啊？你知唔知發生咗咩事啊？當然雅各非常明白啦，因為佢都係被逼迫嘅其中一個人，係咪？呢句說話一聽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哇，好矛盾喎。但係當你好細心地諗下雅各當時面對緊嘅處境，而佢咁樣嚟到去教導弟兄姊妹嘅時候，你會發覺肯定喺入邊係蘊藏住非常之深嘅智慧。喺試煉當中要快樂，並唔係講緊唔係講緊試煉呢件事情可以令到人咧有一個愉快嘅感覺。呢個當然唔會係啦，即係除非你係即係有少少自虐狂啦，係咪？即係覺得哇，唔係你打我開心，唔會啊，冇人係咁做啊，係咪先？但個問題就係，其實雅各佢係要話俾我哋聽，試煉係能夠讓我哋嘅信心得以被考驗，進而產生忍耐。喺第3節至到第4節，佢呢度講到佢話，要知道你們嘅信心經過考驗就會產生忍耐，你們要咩啊？忍耐到底，使你們純全完備，毫無缺欠。原來呢一個忍耐係可以令到我哋朝向住純全完備毫無缺欠呢一種生命目標嚟到去成長。OK。純全完備毫無缺欠咩意思啊？中文隻字都識，擺埋一齊唔知佢講乜。嗱，你要明白到有時咧中文聖經咧，其實我而家我揀俾大家讀呢個版本咧，已經叫做當代譯本噶啦，新啲噶啦。即係如果你睇和合本咧，你更加唔知佢講乜，係咪？因為譯咗成100幾年。即係所以有時咧，我哋睇聖經咧，我鼓勵大家睇聖經唔好淨係睇死一個版本，睇多幾個版本，睇多幾個版本你就會知道講乜嘢。純全完備毫無缺欠，講咩咧？中文唔明噶啦，睇埋英文。呢個又係呢個英文，嗱，英文都有好多個翻譯嘅，呢個又係淺啲嘅，呢個翻譯比較淺啲嘅。講咩啊 ？So you should continue to trust God all the time, that you will become stronger as the believer. You will become completely how you should be. You will not need anything more. 咩意思啊？意思就係，當你喺任何嘅時候，你繼續嘅相信上帝，作為信徒，你會變得非常強壯，你會變得完全，而呢個係你應該變成嘅狀態，而你會因此唔再需要任何嘅事物，單單可以以上帝喺度就已經足夠喜樂。哇！呢個係咪一個好高嘅境界？真係一個好高嘅境界，但係個問題點樣達成咧？乜嘢都唔需要，當然唔係話你去到一個地步就咁我真係苦行僧啦，唔係咁嘅意思。即係話你唔需要依賴一啲外在嘅物質去令到你自己去開心，唔再需要依賴其他嘅嘢去令到你自己喺一個喜樂入邊。單單就算去到最後，就算乜嘢都冇，淨係得返耶穌，你嘅心已經可以好滿足。佢講緊嘅就係呢種狀態。因此快樂講緊嘅唔係依賴緊一種外在嘅物質同埋情景，而係嚟自於對生命喺基督裏面成熟嘅一種追求。
雅各喺呢度佢提醒我哋，任何情況都可以快樂，係因為我哋已經為到我哋嘅生命訂立咗一個正確嘅目標。我再講一次，我哋之所以能夠快樂，係因為我哋為到生命訂立咗正確嘅目標。上一次嚟講道嘅時候，我都有分享過啦。我係喺個之前即係喺個機構度啦。嚴格嚟講，我而家都仲係啊，即係因為下個星期先正式。但係而家個身份都仲係喺一個福音機構。咁個福音機構咧係玩功夫嘅。咁所以咧，我係習武噶啦，咁我係教詠春噶啦。咁又係一個體適能嘅導師啦。咁你要明白咧，即係習武咧，其中一個最辛苦嘅地方咧，就係需要操體能。操體能係一定要，即係你唔好以為咧打功夫淨係打嗰啲套拳就算數，打套拳都嘥氣嘅，即係俾人打死你都冇未翻到嚟，係唔可能嘅。齋打套拳係完全冇意思嘅，唔係要練，不過唔係淨係練呢啲嘢，係必須練體能。我記得我初跟我，因為我比較複雜少少，我當時同一時間學兩種功夫，學完又學詠春又學空手道。咁學空手道其實最辛苦，因為佢操體能操得好癲。我初學空手道嘅時候咧，我去考第一次試。考第一次試咧就要1分鐘紮馬，要紮到1分鐘。嗰係第一級。咁最初嘅時候都未即刻可以紮到，因為哇！真係咁耐冇去咁樣操練自己咧，點可能一嘢就做到？我初個師傅叫我，你紮住30秒先啦。即係你要明白咧，我哋嗰啲紮馬咧，唔係嗰啲就咁樣嗰啲喎，唔係就咁喎。呢啲嘥氣嘅喎。我哋係要我驚爆胎。呢條褲真係好咩？即係我哋係要落到咁嘅地步。隻腳要打開啲啦，當然費事啦。而家擺支水樽喺呢個位，支水樽唔要跌。我第一次考試嘅時候要求1分鐘，我對上一次考試要求係4分半。我而家暫時最高紀錄去到4分半可以盡噶啦已經。黑帶要求係5分鐘，我暫時未有黑帶，所以冇辦法。你知唔知每次練嘅時候，我初練30秒啫，30秒練完之後已經覺得哇，大髀好痛，跟住紮到30秒冇乜感覺啦，跟住師傅叫你加啦，下次考試1分鐘嘛，加多30秒啦嘛，加多30秒，跟住你要明白到，當我哋每次係逐每30秒咁加落去，每次加多30秒，你隻腳都會痛到想死。去到即係前年舊年考嗰次飛帶試。去到4分半鐘嘅時候，我臨尾咧係直頭係，哇！隻腳已經震到咧癲咗咁滯，然後咁啊咬緊牙關，最尾嗰半分，最尾嗰30秒，嗰啲咁嘅考官咧頂住啊，好想放棄，頂住啊，即係想死咁滯，即係你要明白到。即係如果你操過體能，你就知咧，操體能唔舒服噶。有人玩 gym 噶嘛？係咪呢度？係咪啦？操體能會肌肉痛噶嘛？係咪先？每次教練叫你加磅啦，咁啊，哇又加磅啊！即係你要明白到就係操體能係一件唔舒服嘅事，你一真係痛啊！即係冇人咁變態，然後即係你講哇阿 Sir 正啊，啲痛感好正啊咁啊，即係唔會咁做噶嘛？係咪先？你係好辛苦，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點解要操體能啊？因為你有目標嘛，你想透過嗰個操練令到自己肌肉啊各方面體能可以進步啊嘛。因為你有清晰目標，因此你唔會調翻轉頭，就係當你操得好痛嘅時候，你就會同個教練講好辛苦啊，教練好唔開心啊。你會唔會咁樣？唔會噶，你唔會咁喎，係咪先？因為你明白到其實咪就係嗰陣咯，係咪先？痛啊係痛啊。都只不過係痛啫嘛，感覺嚟啫嘛，捱過咗咪冇事咯。雖然喺個過程當中你會好想放棄，但係事實上係捱過咗真係冇事㗎喎，係咪先？咪就係個感覺嚟啫嘛。即刻話感覺嚟㗎咋。所以弟兄姊妹，
其實你有清晰嘅目標，你會發現到你面對住好多嘅困難，好多你覺得好難頂嘅嘢，你會發現你會容易過咗好多嘅，因為你清楚知自己做緊乜嘢。但當你唔知自己做緊咩嘅時候，你會發覺好難捱。而呢一個狀態，雅各認為係一種嘅智慧。喺第5節至到第6節，佢話：如果我哋缺乏咗呢一種咁嘅智慧咧，我哋可以點做啊？我哋可以嚟到向嗰個慷慨施恩、唔責備人嘅上帝嚟嘅祈求。而呢一種智慧係能夠讓我哋睇清楚試煉當中真正嘅意義，並且可以有正確嘅態度去面對生活當中各種嘅挑戰。喺信心嘅當中嚟到去祈求，令到我哋學會倚靠上帝，而唔係單單嘅去倚靠自己嘅能力同埋物質嘅資源。咩叫做憑信心毫無疑惑地祈求呢？講緊嘅就係，因為你知道你要去求呢種智慧係合乎上帝嘅心意，係上帝想你咁做，因此你能夠完全信任上帝會將佢嚟到賜俾你。所以雅各提醒我哋，佢話如果當你喺祈求呢種智慧嘅過程當中，你有一個疑惑嘅心，就會好似咩啊？好似海上面嘅波浪起伏不定。而呢一種疑惑嘅人，其實佢係三心兩意，佢唔係好知自己要啲乜嘢。你要明白到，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咧，其實上帝係好中意聽我哋禱告嘅。但係往往有好多時咧，我哋祈禱咧，其實我哋唔係好知自己要乜。同唔同意啊？所以其實我哋可能一時係咁樣，咁啊，一時係咁樣啦，即係等於好似即係拍拖嘅，有冇試過問你女朋友，我哋今日去邊度食飯啊？咁啊，去邊度食飯啊？你話咧咁啊？嗰個好喎，嗰樣都好喎，咁啊，係咪？日本嘢咁啊，咦生冷咁啊，係嘛？打邊爐，咦燥啊咁啊！即當然咧講笑嘅呢個。你知自己要乜啊？係咪？你要知自己要乜？雅各鼓勵我哋，特別當你祈求智慧嘅時候，你要好清晰知道自己係求緊啲乜嘢，而你知道嘅時候，上帝係會回應你嘅，你唔會起伏不定。呢一種智慧其實係指緊一種對世事嘅洞察力，係一種超越物質嘅快樂境界。我哋睇一睇聖經喺第9節至到第12節，佢話卑微嘅弟兄升高應當快樂，富有嘅弟兄降卑也要快樂，因為他會好像花草一樣衰殘。驕陽升起，草就枯乾，花也凋謝，美麗隨之而消失。富有的人在忙碌追求中也會如此衰殘。12節，在試煉中能夠忍耐到底嘅人係有福嘅，因為他若經得起考驗，就必得到主應許賜給愛他之人生命嘅冠冕。留意雅各佢喺呢度咧，進一步為到呢一種理由嚟到提供咗一個呢種智慧提供咗一個嘅理由。佢舉咗一個例子啊，就係佢話卑微嘅弟兄升高，同埋富有嘅弟兄降卑。佢用呢個嚟做例子，但係好有趣喎。你留意下佢講咩啊？佢話兩者都應該快樂，奇唔奇怪啊？弟兄姊妹，嗱，如果純粹係前者卑微嘅升高 ，OK 合理。卑微嘅升高梗係快樂啦，係咪先？好啦，但係調翻轉，富有嘅降卑都要快樂，唔 make sense 喎。富有降卑點解要快樂啊？比着我係嗰個富有嘅，我降卑咗，我點快樂啊？係咪先？唔應該咁講嘅，唔 make sense 喎。但係你留意下一樣嘢，當雅各佢用呢一個嚟到做例子嘅時候，其實佢係好想話俾我哋聽。真正快樂嘅根基唔係應該建基喺嗰個世俗嘅地位同埋財富上面。再進一步，佢用花草做比喻，提醒我哋，佢話富有嘅人，佢會喺佢追逐物質忙碌當中，係會有衰殘嘅一日。所以任何嘅物質，無論上帝擺啲乜嘢喺你手都好啦，多又好，少又好，其實唔緊要，工具嚟嘅。你要記住呢件事情，弟兄姊妹，都係工具嚟嘅。因此，快樂或者咁講，真正嘅快樂係源於看透世事嘅本質，
我哋要應該將生命嘅重心放返喺永恆嘅價值上面，而唔係短暫嘅物質享受。所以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啦，經濟背景無論好或者壞嘅人都好，只要看通咗物質只不過係工具，而唔係目的嘅本身呢一個道理，我哋就能夠更加容易喺任何情況之下都有快樂嘅理由。所以基督徒真正追求嘅應該係天父所賜嘅生命冠冕。中文聖經譯做生命冠冕，但係如果你睇返英文聖經咧，佢係好簡單嘅啫。Life with him， 呢個生命冠冕就係 life with him， 神同在嘅生命狀態，長期有神同在嘅生命狀態，就係上帝要賜俾我哋嘅生命冠冕。任何嘅物質，任何呢啲嘅外在嘅東西，都只不過係過程，又或者只不過係過程當中你會用到嘅工具。嗱，又用返操肌肉做例子。操肌肉你可以用好多工具嘅喎，係咪啊？有啲咩工具可以用啊？啞鈴啦，最常用啦，係咪啊？啞鈴啦，仲有咧毛巾都得，係啦。仲有咧有冇人用過拉力帶啊？拉力帶可以用拉力帶啦。仲有咧，有冇人去嗰啲247度玩器械啊？係咪啊？你可以玩器械啦，係咪啊？好啦，問題就嚟啦。當你操肌肉嘅時候，其實你真正想要嘅係咩咧？你係咪想用啞鈴啊？唔係啊，拉力帶、器械，會唔會練完肌肉啦？練完肌肉之後，跟住你唔係好捨得個器械啊？會唔會咁樣啊？我想攬住個器械瞓覺啊咁啊？會唔會咁樣做先？唔會噶嘛，係咪先？因為嗰啲工具唔係我哋真正想要嘅嘢。我哋真正想要係咩啊？喂，我肌肉鍛煉得好咯，係咪啊？我身體強壯咯，或者甚至有啲話我收線條收得好咯，呢個都係我哋想要嘅嘢啊嘛。你唔會諗住，當你一旦完成咗啦，你個目標達到咗啦，正如我哋頭先講，你唔會掛住嗰啲器械噶啦，係咪？但係好多時我哋就係咁樣咯，即係我哋忘記咗上帝俾我哋所有一切物質嘅嘢，經歷嘅所有物質嘅嘢，嗰啲只不過係工具。我哋經常去掛住啲工具，而忘記咗上帝想俾我哋嘅生命冠冕係佢最終想俾我哋嘅嘢。而呢個正正係雅各要提醒我哋嘅地方。但好多時，當人喺困難裏面嘅時候，特別喺壓力嘅裏面咧，你會發覺到人係非常之容易犯錯。喺第13至15節，我哋再睇一睇。佢話當人嚟到去受到誘惑嘅時候，唔可以講係上帝誘惑佢，因為上帝唔受邪惡嘅誘惑，亦都唔誘惑人。其實每一個受誘惑嘅人都係受到自己嘅咩啊？私慾慫恿同埋誘惑。私慾懷咗胎就生出罪啦，罪一旦長成就帶來咗死亡。雅各呢度強調一件事，就係誘惑唔係嚟自上帝，係嚟自人嘅私慾，而私慾引導我哋去單單追求物質嘅滿足，最終會令到我哋變成咗死亡同埋罪。好啦，弟兄姊妹，私慾係咩嚟㗎？咩係私慾？嗱，教緊大家睇聖經，有時睇聖經咧，睇完之後唔好就咁過咗去。你要認真諗下，到底嗰隻字係咩意思？其實咩嚟嘅咧？私慾，慾望 ，OK。咁慾望係咩嚟咧？係啦，可能即係有啲嘢想要啦，係咪 ？OK，係有啲嘢想要啦。其實如果佢最終咧，私慾所指嘅，其實係一種錯誤嘅想法。私慾所指嘅其實係指緊一種錯誤嘅想法。呢啲錯誤想法可以係嚟自壓力，可以係嚟自害怕或者恐懼，亦都可以係來自一啲你內心一種嘅空虛嘅感覺。你會發現咧，當人咧處於呢幾種即係內心處於呢種幾種狀況嘅時候咧，係特別容易會有錯誤想法出現嘅。同唔同意啊？係咪？特別容易嘅，而聖經稱呢啲叫做私慾。因此，當我哋感覺到快樂受威脅，咩意思啊？即係你感覺到困難嘅時候啊，係咪啊？其實我哋應該要做嘅係咩啊？我哋應該要做嘅就係第一時間審視下自己嘅內心，避免被呢啲私慾、呢啲錯誤嘅想法去操控我哋。點樣可以唔俾呢啲嘅私慾嚟到操控咧？嗱，你要明白到咧，錯誤想法出現咧，有時候好正常嘅。
有冇諗過衰嘢？有冇諗過衰嘢大家？或者有冇壞？唔好咁講啦，咁講好似好咩咁樣。即係有冇壞念頭浮現過？應該咁講。講得好啲。有冇壞念頭浮現過？好誠實地面對自己，你唔使講俾我聽嘅，真係啦。一定有啦，點會冇嘅？係咪先？即係作為人，你一定有壞念頭浮過噶嘛，唔可能冇噶。有好多時咧，當即係壞念頭飛過嘅時候咧，我哋會即刻好緊張啊，即刻會好驚啊！死啊！我係咪得罪上帝啊？點解我會咁諗嘢咁啊？你要明白到咧，有時人特別喺壓力嘅情況，或者有啲你內心嘅狀態唔多好嘅時候咧，有時有啲壞念頭唔係咁好嘅念頭飛過，係非常正常嘅事。你唔需要咁驚嘅，但係調翻轉頭咧，你又唔好理佢喎，你又唔好真係開始咧個腦係開始討論呢件事喎。試過有一次咧，同一個資深嘅牧師傾偈嘅，即係都幾搞笑。佢有一次同我講咧，佢話咧，我嗰輪咧，我教會需要建堂啊，咁咧要用好多錢，咁咧要籌募經費咁咧，哇！佢超級大壓力，好大壓力，大壓力到嗰個地步咧，佢突然間有一下咧喺度諗，不如去買張六合彩啊！牧師喎，你明唔明啊？牧師喎，個腦突然間浮呢個諗法就去買張六合彩啦。中咗咪唔使煩咯咁當然啦，呢個真係純粹只不過係一下閃過啫，佢梗係冇做啦，係咪先？但係問題就係真嘅，我哋都係人嚟㗎，我哋係會有機會有唔好嘅思想飛過我哋個腦㗎。飛過緊唔緊要啊？唔緊要，你唔需要同佢糾纏，最緊要做嘅一樣嘢，唔好理佢，即刻諗第二樣嘢，你唔理佢就得㗎啦。因為一旦當你理佢，甚至乎一旦當你認同佢嘅時候，呢種想法就會變成咗行為，而錯誤嘅行為就會變成罪。佢會引領我哋去到死亡。呢個死亡可以係身體上嘅，可能你嘅身體產生咗疾病啊，或者係心理上啊，更加嚴重嘅係咩啊？靈性上嘅死。所以雅各提醒我哋，佢話要記住，所有美善嘅事物都係嚟自上帝，而唔係世俗嘅物質。所以去到第16節嘅時候，雅各佢話：親愛嘅弟兄姊妹啊，佢真係好鄭重。佢話：親愛嘅弟兄姊妹啊，唔好上當受騙。當壞念頭飛過你個腦，而你認同咗佢嘅時候，就係上當受騙。第17節。再睇一睇17至到18節，佢話一切良善嘅私語同埋完美嘅恩賜都係從天上，從眾光之父那裏來嘅。他不像轉動嘅影子變幻無常，他按照自己嘅旨意，藉着真道重生咗我哋，使我哋在他所做嘅萬物當中作初熟嘅果實。雅各喺呢度提醒我哋，上帝係最美好並且係永遠不改變嘅。佢喺真道，就係喺佢嘅話語同埋耶穌基督當中重生咗我哋，就會為到我哋嘅生命負責到底。呢個係非常之重要，所以要記住一件事情就係，上帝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佢只會做好事。我講多次，上帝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佢只會做好事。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信念。佢容許喺我哋生命當中，我哋所經歷到嘅所有嘢，最終都一定會令到我哋嘅靈魂得到好處。縱然喺嗰個時間，你未必明白，所以我哋唔需要嚟到去認同私欲嘅想法，唔需要嚟到去用犯罪嘅行為去解決我哋內心嘅嗰種壓力啊、恐懼啊、空虛等等嘅問題。點解？因為上帝就係一切好東西嘅源頭，佢就係嗰個真正嘅答案同埋出路。所以總結啦，雅各書第1章第1至到18節喺呢度教導我哋，要常常快樂，並唔係一種虛幻嘅理想，而係基於屬靈智慧嘅一種可能性。試煉同埋困難當中嘅快樂，嗰個秘訣係在於你有一個清晰嘅生命目標。呢個生命目標就係你喺基督裏面嘅
成長同埋成熟。呢種嘅智慧，正如我哋頭先講，可以通過祈求上帝而得，就係一種洞察世事嘅本質，使到我哋可以超越物質嘅束縛，抵擋誘惑，選擇屬靈上面嘅滿足。當我哋遵循住呢一個教導嘅時候，你會發現到你就可以喺任何嘅環境當中都得到平安同埋喜樂。問題就係喺今日當中，我哋最大嘅挑戰就係如何喺日常生活裏面實踐雅各嘅呢個教導。當然第一樣嘢，我俾個建議大家，就係我哋應該每日嘅嚟到向上帝求智慧，因為呢個係雅各好清楚地教導我哋。每日求智慧，你諗一樣嘢，你每日都會面對住好多唔同嘅嘢，係咪？工作上嘅、生活上嘅，將嗰件事同上帝講，求佢俾智慧，呢個係上帝喜悅嘅禱告，佢一定會指引你。第二，為自己嘅生命成長訂立目標。舉一個例子，加拉太書第5章22至23節記載咗聖靈果子嘅9個方面，大家應該識背啊嘛？呢度都打咗啦，唔識背可以照睇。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溫柔、節制。聖靈果子有9個方面。其實呢9方面應該係我哋生命成長追求嘅目標嚟㗎。但係同一時間，呢9方面亦都可以攞嚟作為我哋生命量度嘅嗰把尺。點樣度啊？間唔時。當然唔係叫你日日做，你間唔中就望下呢9樣嘢，然後問下自己，到底呢9方面聖靈嘅果子喺我生命當中到底出現咗幾多個呢？1個、2個、3個，定係更多？當然我哋唔可以咧就即係揾班朋友咁啊。哦 ，OK， 好，真係好啦，你有喜樂，你有忍耐，你有和平。好啊，我哋湊夠9個啊嘛！呢啲係無聊嘅事啊，即係唔好咁做。要有就有晒，要有就有晒。當你定期揾呢把尺去度一度自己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到哦，原來我生命成長到咩地步？有邊啲聖靈嘅果子嗰個特質開始喺我生命當中出現咗，而有邊啲係未有嘅？未有嗰啲你點啊？你咪追求佢咯，你咪開始慢慢再改善自己咯。求神去幫助你去喺嗰個方面進步咯，係咪？係一把尺嚟嘅。第3方面，當面對試煉或者困難嘅時候，學習忍耐而唔係逃避佢。當然呢個忍耐咧，唔係淨係講緊你死忍難忍嗰種忍。即係我哋頭先講，因為你已經為到你嘅生命有一個清晰嘅目標，所以你好清楚知道嗰個忍耐唔會係白等，佢只不過係過程嘅一部分。係你成長必經嘅一個必經嘅過程，必須嘅經歷。而喺過程中，尋求上帝給予你智慧，點樣去面對嗰個困難，點樣去突破你所遭遇緊嘅嗰件事情。上帝一定會俾能力你。當然，我哋相信喺教會當中亦都有願意好多人願意同大家嚟到同行，俾意見大家。但係更重要嘅就係我哋向上帝求智慧，幫我哋。你要明白到咧，就係當你遇到嗰啲嘅問題同埋困難嘅時候，其實你只要過咗咧，你嘅生命就會成長噶啦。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你只要過咗，你永遠都係咁嘅。當你喺嗰個困難當中咧，你會覺得嗰個困難就係全世界最大嘅困難嚟嘅，永遠都係咁噶，因為你未過到啊嘛，係咪先？但係當你過咗咧，你望翻轉頭，你會發覺，原來唔係就係咁，你個人成熟咗啦。你有智慧咗，你長大咗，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唔好怕佢呢個困難，過咗佢就得噶啦。將你嘅生命焦點放翻喺上帝嘅恩典同埋永恆價值上面，呢個就係你嘅生命喺基督裏面嘅成長。成日問自己一個問題：到底我嘅靈魂質素好唔好咧？大家有冇試過問過呢個問題？我嘅靈魂質素好唔好咧？上帝望住我嘅時候，你要記住，上帝望住你唔係淨係望你個外表噶嘛，佢望緊你個靈魂噶嘛，係咪先？到底上帝望我呢個人呢個靈魂嘅時候，到底佢望緊我嘅靈魂質素係點嘅咧？佢中唔中意我咧？佢覺得我冇 OK 咧？要成日問呢個問題。
因為你要記住，喺永恆當中，你任何嘢都帶唔走嘅。永恆入邊，任何嘢你都帶唔走，所有物質外在嘅嘢全部都帶唔走，得兩樣嘢帶得走嘅啫。第一係愛，愛係帶得走嘅。第二，你嘅靈魂質素，你生命當中所出現嘅聖靈嘅果子係帶得走嘅。呢啲先係真真正正喺上帝裏面有價值嘅嘢，而唔係短暫嘅物質。所以生命目標呢方面，我哋之後再會喺其他講道度再同大家嚟到探討。今日俾大家一個初步嘅概念，就係生命喺基督裏頭嘅成長應該要係你嘅目標。我講多次，生命喺基督裏面成長應該要係你嘅目標，而唔係單單係外在物質上面嘅事情。當我哋咁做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你先至有可能去經歷到真正嘅快樂。嗰個真正嘅快樂係乜嘢啊？上帝嘅同在，生命嘅冠冕 ，Life with Him。呢個係上帝真正想賜俾你嘅嘢。阿們，一齊祈禱。